你玩隻泥沙先啦，唉。奔步 BB 仔。你係咪有15分嘅 BB 仔啊？依家係嚇？死啦！我聽到行雷聲，有山豬聲。唔使，你幫我搽完先，我先咩嘢嗰啲嘢。好。點會搽完先再抹汗㗎？係啊，印一印隻牙嘅。今日個地方幾好影啊，航拍。不過咧問題就有少少煙霞，佢唔夠通啊。聽嗱，頭先係藍天白雲，呢度有啲煙霞喺度。開位行過嚟，開位行過嚟搽防曬啊！行過嚟。過嚟，我數3聲。1，扣分啊！我數3聲㗎咋？2，第3聲啦。3，行過嚟，過嚟，喺度，望住我，望住我，唔好用你手掂啊！你手污糟啊！幫你抹啊！喐，自轉金剛。唔好掂啊！你隻手。企好，喂，扣分啊！我未搽完㗎。要交個大肚腩先得嘅。企好啊！點解？我冇咗力。唔喐啊！唔好捉啊！你手都污糟啊！睇下掂嗰晒泥。喐！搽手臂，唔該，你冇戴手袖，你唔同我哋啊！我哋戴手袖，唔記得幫你戴你。點解冇戴手袖嘅咧？瘦得滯啊！上次嘅手袖都唔啱戴。可能依家大咗咧。冇分別咯，都係咁幼啦，成樹木咁樣。樹木咪大咯，嗬？幼嘅樹木啊 ，BB 樹木。咁你不如講話樹枝。樹枝啊，成樹枝。點會講樹木㗎？樹木係大㗎嘛，嗬？樹枝啊！真係你真係烏龍茶嚟嘅啫。喂，點解佢識講叫烏龍茶？等陣俾阿媽聽到咧，又呱呱叫啊！飲水啊！背囊攞水。喂，點啊？唔講呢啲。唔聽啊？扣分咯！26分之後，我講多次，你又唔聽，你就繼續啦。扣1分咯，每次扣1分，我嗌1次就扣1次。就咁攞咪得咯，開拉鏈。用360啊！影相好喎，係喎。